帶大家試下台式牛肉風味，台式火鍋店氣撲撲，主打正宗台式美食。餐廳設計充滿台味，有台灣車站牌、仿真夜市拱門等等，勁有地道台灣 feel 啊！呢度嘅湯底咧有成8款咁多啊，有酸菜白肉湯啦、牛骨湯啦、番茄湯等等啊。如果貪心啲嘅話咧，就可以揀個鴛鴦鍋。我就推薦呢個台灣麻辣鴨血湯湯底啊！嗱，佢就用咗3款嘅辣椒，分別咧就係個新鮮嘅指天椒啦，另外咧就係二荊條辣椒乾同埋小米辣椒乾啊！呢一個湯底裡面嘅鴨血係可以無限飲添㗎。主角和牛出場啦，就係九州產 A5 和牛。嗱，呢個部位咧油脂分佈平均啦，而且咧就係用咗呢個前肩部肉啊。好軟滑啊！嗰個肥瘦度咧係啱啱好啊！不如我哋試下呢一個雙降和牛咯。呢一個部位咧，佢係時令嘅，所以咧係會不定期咁樣咧去轉換嘅。今日我哋試呢一個咧，就係豚腰肉啊！又試下佢先。呢個部位咧，脂肪咧包住咗佢啊，所以咧佢嗰個油香咧係好突出㗎。正所謂男兒口大，食和牛，食下先。哇！等我試下呢個嘅牛骨髓先。嗱，睇落咧就非常之新鮮啦。試落唔知點咧，好爽腍，而且咧嗰個麻辣汁咧係入晒落去，好嘢味。除咗打邊爐之外咧，呢個滷水系列咧都好正啊！你呢個滷水嘅金錢肚啦、豬耳同埋豬大腸，同埋呢個滷水咧係自家製㗎，係用咗超過9款嘅香料去製成㗎。好，我試下個豬耳先。個豬耳係嗰個軟骨係好爽脆㗎喎。呢個牛肚真係好腍滑，而且咧個滷水汁好正啊！呢度嘅自助區有成50款台灣經典小食，熱葷、鍋熬、關東煮、涼拌、甜品，直情好似去咗夜市掃街咁啊！氣撲撲九州 A5 和牛90分鐘火鍋放題，原價506蚊起一位，抵食價低至299蚊，限量100份。輪住買嘅客人仲可以免費升級，享用台灣麻辣鴨血湯湯底，俾人搶晒就冇㗎啦！快啲嚟搶啊！